哇！依家全新精裝嘅房真係賣得比較快。今日我哋睇呢間咧係御龍山明泉谷一期呢一邊嘅，佢105方咧係3房2衛，加埋咧都係一個電梯高樓層哦，28樓。咁呢度入戶門隔離咧就係我哋一個廚房啦，超大嘅一個廚房，擴建咗生活陽台嘅。成個廚房咧都有成10個方嘅，咁呢邊就係我哋一個餐客廳啦。咁開間嘅話都係接近3.6米嘅一個開間嘅。雖然佢裝修啦都係簡簡單單哦，但係嘅話都係可以直接拎包入住嘅。呢邊望翻出去咧係西南朝向，係可以望到一個別墅景觀嘅，而且佢係擁有7米長嘅陽台哦。咁呢個戶型咧就係明泉谷嘅一個特點啦。佢呢間客房咧就係連接翻我哋嘅一個房間嘅。咁再過嚟睇下啦，咁呢度咧就係一個公共洗手間，都有整關室分離嘅。咁我哋可以見到每間客房嘅空間咧都比較大個，因為呢隻戶型咧都係比較實用嘅。咁主人房咧係一個套間嘅一個設計，大概咧都有成15個平方嘅。咁呢間屋咧簡簡單單嘅裝修，咁都係比較舒服噶啦。依家佢賣嘅價錢咧總價係80幾萬就 OK 啦。咁到時你再添加啲床嘅話，就可以住入嚟啦。如果你對呢間屋是有興趣，想了解更多信息咧，就可以聯絡翻小林。小林公司就喺御龍山星耀1期樓下嘅德賢優選房。想揾呢邊嘅房源，記得揾我啦。